Hello，大家好。今日大家喺 Facebook 做嘅直播，睇到我背後嘅背景，相信唔使多介紹，大家都知道呢個係邊個地方啦，係澳門一個其中一個地標性嘅建築啦。就係呢一個嘅澳門本地人或者香港人都好多時叫呢個叫大三巴葡文係聖鮑魯啦，聖伯多祿教堂。呢個係17世紀嘅時間嘅建築嘅一個教堂。當然而家係剩翻因為天災嘅關係啦，而家係剩翻呢一個嘅教堂前邊嘅正門嗰個建築剩低。呢個17世紀嘅建築糅合咗歐洲嘅巴洛克式嘅風格，再加埋因為喺澳門始終都係華人地區，糅合咗一啲本地嘅中國特色啦，所以有獅子亦都同西方教堂一樣，一定喺正門係有其他嘅聖人嘅肖像啦，咁樣。呢一個就係澳門嘅其中一個嘅地標啦。澳門呢個地方或者我轉個鏡頭俾大家清楚啲去睇到呢一座嘅歷史性嘅建築啦。呢個係牌坊側邊嘅周圍嘅環境。呢個係牌坊嘅正面啦。好多遊人，因為始終係地標性嘅建築。大家都知道咧，呢澳門係我出生嘅地方由細喺呢度嘅成長啦。呢度咧就係行落去嘅一個嘅市中心嘅地方啦。而家變成係兩旁嘅都係一啲嘅賣手信啦、紀念品嘅商店嚟嘅。呢一個地標性嘅建築成為今日嚟到澳門觀光客必到嘅地方啦。大家有機會嚟到澳門嘅話，都可以嚟到呢一度咧，係打下卡啦，或者係買下啲手信品啦。今日咧就喺呢度同大家介紹呢個澳門其中一個嘅地標性建築大三巴牌坊，好嗎？